AD。有關於靈性戰爭咧，其實咧佢影響嘅除咗我哋身體，其實影響咗原來好多係我哋嘅緣分啊，甚至係宮分啊，或者係業力上嘅事嘅。仲有就係我哋男女之間嘅走勢都唔一樣。咁今日就嚟同大家分享下呢樣嘢啦。一般人咧其實唔係好清楚咧，其實修完究竟係點修嘅。咁稍稍同大家講下啦，因為靈魂其實咧係冇分男女嘅，係落到嚟肉體先有男女之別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咧靈魂咧佢對愛情嘅諗法咧，同人類個肉體其實好唔同嘅。咁愛情上係唔計宮分嘅，淨係計緣分嘅啫。咁但係佢哋就唔會用人類嗰個方式去睇咯，即係唔會話啊，因為一夫一妻制，所以咧只要有一方咧女人你就係唔生小朋友就一定係有錯。如果你選擇做職業女性，你就係一個唔好嘅媽媽，唔係咁計嘅。佢哋反而點樣計咧？而家就同大家講下。簡單啲嚟講，如果唔係前世累積，你覺得靈魂會唔會學同對方好包容啊，好深愛對方？梗係唔會啦。講真一句，靈魂個樣同我哋入體睇嘅樣係唔一樣嘅。佢哋睇能量究竟好唔好 feel， 舒唔舒服，頻率幾多咁樣嘅。所以咧就係肉體你生得好靚咧，其實對於靈魂嚟講咧冇意思。你好型仔啊，冇意思，係啦。咁其實真正有意思嘅係咩咧？就係你嘅性格啦。咁點解肉體會睇樣咧？因為性格睇唔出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會咁樣啦，就係一對情侶嘅結合或者係分離。其實佢哋最主要係睇你哋結合嘅原因，究竟係為咗感情啊，定係為咗慾望？即係可能我淨係為咗佢嘅身體嘅啫，我想得到性嘅快感，但係我唔想俾錢，我唔想俾感情，我就係想免費嘅。咁當然有問題啦。或者係我呢段結合，我淨係為咗錢，為咗利益，為咗達到一啲目的。咁你唔會覺得呢樣嘢係 well done 噶嘛？係咪？咁所以咧，靈魂只係會咁樣睇去判定你呢段感情咧係咪有傷害性，係咪邊個係傷害性咯比較大咯？即係譬如被呃錢嗰個人，你唔會覺得啊你俾呃人錢抵死啊，抵你被呃你錢嗰個人冇罪，你唔會咁樣判噶嘛？係咪？就係咁嘅道理咯。大家咧唔好為肉體呃到對方咧得意洋洋啊！而我問前世咧唔係咁樣嘅，即係前世嗰陣咧個靈魂就會同我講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爸嘅繼室喺出邊同幾個男人搞埋，生埋仔。我爸仲以為個仔係佢嘅，跟住個女人就可能講個老公啊，將啲錢啊俾晒外室啊，佢以為我唔知啊，我肉體係唔知啊。我做咗死蠢啊！我憎死佢啊！即係其實靈魂係會知嘅，所以你覺得咁樣收唔收到緣分咧？梗係冇啦。咁所以其實靈魂嘅計法就係咧，原來你今次係獲得性嘅，而嗰個錢咧對方同意咗，我哋雙方交易咗啦。所以咧，就算係肉體上你係有問題，但係我哋靈魂唔計嘅，係啦。如果個女仔背叛你咧，個女仔就有問題啦，係啦。佢未必係呢一世顯性，但係咧。都可能咧會滾緊好大嘅雪球咁樣，又或者咧，你老婆咧生嘅細路仔咧，原來唔係你嘅喎，靈魂係知㗎，可能肉體會覺得我死忍你，因為有啲原因我忍你，但係咧靈魂咧就會講，好，你而家欠我幾多就，你唔還啊嘛，遲啲打下點，係啦，就係會咁樣啦。所以緣分點解有啲人可能覺得，點解有啲人係特別好，有啲人特別差咧？其實係關乎每個人落嚟嘅唔同啦，同埋而家妖魔橫行嘅世界啦，同埋其實係有啲人肉體今世好春風得意，但係其實靈魂一早知道你咩料咯。至於點樣修完，其實大家都心知肚明嘅。修完咧唔係得一個人修，要兩個人一齊修。如果你咧針對一個唔中意你嘅人咧，你想自己用愛去炮針佢，令到佢願意回應你嘅感情咧，你預咗你要不斷付出。但係你嘅付出可唔可能一定會得到回報咧？唔一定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喺你付出幾多之前，你自己要衡量。咁如果你係一個計較呢樣嘢嘅人咧，咁你就預咗你可以用一個合作或者比較係 friendly 啲嘅方式同自己嘅另一半行。
咁其實對呢段關係，大家雙方都會舒服嘅，係啦。總之，其實每個人嘅要求都唔同，所以修完其實真係各自修行嘅。但係最緊要就係問下你自己咁樣對對方，你係對方嗰陣，你滿唔滿足？你會唔會因為你嘅行動而愛上對方？接落嚟咧，先係最殘酷嘅，就係靈魂界嘅強弱20版嘅 ABO 啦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講咗呢個世界其實係肉體已經有男女噶啦嘛，但係靈魂界係冇分男女噶嘛。其實靈魂係你當係中等性別，所以先會有男陽、男陰呢種能量體嘅分別，同埋女陽同女陰嘅分別。咁啲人講女陽係走荊棘之路啊，係嘅，係啊，即係荊棘度唔可以再荊棘，係啦。咁其實就係 ABO 嘅世界。咁女陽同男陽比咧，係咪一定男陽贏晒？又唔係嘅。但係以整體嚟講咧，即係男陽勁啲嘅 percentage 嚟講，咁可以而家 share 一下靈魂界嘅 ABO。點解咁講咧？修完咧，睇你自己有冇心嘅咧。當然咧，都要睇對方有冇心啦。咁呢個自己選擇嘅有選擇性係啦。但係靈魂界嘅強弱咧，個選擇性咧真係難好多嘅，同埋係撐好多嘅。咁咧，男 A 咧真係好少嘅，男 O 咧真係咧亦唔太多嘅，係啦。點解？因為而家呢個世代男 O 基本上有80%咧走晒去做女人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女 O 咧真係好可惜，同一般設定唔一樣。女 O 係非常之多嘅，係啦，即係所以其實絕大部分嘅女性咧都係女陰嚟嘅，係啦。而女 B 咧大部分咧都係應該係傾向 lesbian 或者係做 T 之類嘅，係啦。咁女陽咧而家絕大部分咧有lesbian 啦，有單身啦，有離婚啦，有不婚主義啦，咁大概係咁樣咯。女人係好少嘅，因為女人通常都如果以放喺女性嚟講咧，佢係唔多正常；放喺男性度咧，佢唔多女人嘅。點解我要提修完呢一度係擺前邊 ABO 咧，擺喺後邊咧？我問你，你覺得女好中意女 A 啊、女 B 啊、男 O 啊、男 B 啊定男 A 啊？都唔使我講啦，嗬。咁所以你知道大部分大家個 target 喺邊邊啦，係咪先？增多捉少咁點咧？男 O 咧就凄涼啦，男 B 咧個競爭性好大，男 A 咧就係眾所周知嘅呱呱，成日都講靈感，其實係靈魂俾嘅靈感，即係感應你啦。其實你某程度係將你靈魂見到嘅嘢轉化成為肉體理解嘅嘢，同埋當成古仔咁寫出嚟，或者係啲訊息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古仔都係蘊含住靈性戰爭嘅message 喺裏邊嘅。咁 ABO 其實都係其中一樣。咁 ABO 其中一樣嘢就係首先係靈魂嘅特質啦。咁因為咁啱落到嚟，佢哋通常咧都會即係有啲人中意用男性嘅靈魂嘅形態，有啲人中意女性靈魂嘅形態咁樣啦。係啦，所以就但係某程度嚟講咧，ABO 其實都係公分嘅一個顯象嚟嘅，同福報唔一樣啦。福報就係你做壞人，你梗係福報少啦；你做好人，梗係福報多啦。咁公分同福報係兩碼子，即係好似拿破崙會有公分啦，好似武則天有公分啦，慈禧就冇公分啦，係啦，但係有業力啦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大家都 get 到啦，係啊，就係點樣有公分同業力係點樣計啦，係啦。咁可以講咧，通常公分係集中於男性嚟嘅度嘅。點解咧？好正常，因為以前保家衛國啊，通常係流傳嘅文學史啊，喺宣揚正道啊，都係男性多過女性嘅。咁但係咪冇女性有公分咧？唔係，只不過人數集中於西方，而家公分比較大嘅就係東方，但係就少咗3、4隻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所以其實你問我男女有冇差別咧？有嘅，係啦。通常咧男性競爭好大，但係公分如果你勁嘅就係好爆爆啦。咁女性就競爭比較細啲啦。咁但係勁咧都好爆爆啦，都係咁樣噶啦。咁接落嚟咧先係最重要嘅戲肉。點解要提到呢樣嘢咧？就係教大家睇點樣喺自己嘅春夢裏邊咧，發現自己究竟係咪被人攞嘢啦。
一個係比較會早啲嘅signal話俾你哋聽，你究竟係有冇人 mark 緊你去攞嘢咯？因為而家末法時代，妖魔橫行世界，佢哋妖魔橫行世界就係想將自己嘅業力攞人哋工翻去抵消自己，咁 make sense 大家理解啦。咁我細個，因為我大概係7、8歲，我嗰陣連做愛係咩都唔知嗰陣咧，其實我就已經夢過上床噶啦。但係我唔係同男性，我同女性，咁夢到我自己上人哋嘅。咁但係嗰一刻我會係好厭惡嘅，因為我大個咗咧，再大啲咧，夢過一次咧，就係都係上女性嘅。咁嗰陣係嚇親嘅，因為我奇怪啦，咦，好似唔係呢個傾向喎，點解我夢親都係同女性做嘅咧咁樣？咁後期再靈修之後咧，亦夢過咧俾女人追住你，伸住即係好長嘅舌頭喺度舔我隻手啦，喺度係兩個攞嘢啦，兩個做愛啦。咁我之後先知道咧，如果你係陽性能量比較足嘅人咧，其實咧係會有女人掠嚟咧，即係喺你嘅眼中啊，唔一定係真係女人嘅嚇，睇到我先試聲明啊，攞能量係啦，就攞你嘅陽性能量。咁呢個係一個你比較陽性比較足嘅女性啦，即係可能會遇到嘅事啦。咁有啲足俾人攞會點咧？夢到自己俾人強上，有機會都係女人，係啦，即係你係女人，但係你發夢你都有機會夢到自己俾女人強上，就係咁樣嘅狀況啦。咁有啲人通常好羞於講呢樣嘢嘅，係開始好接觸靈性之後，佢哋先敢講出嚟。佢哋以為自己有啲不軌嘅己圖啦、奇怪嘅想法，其實唔係嘅。有機會係因為其實只不過一個靈魂話俾你聽，你俾人攞緊嘢啦咁樣嘅一個訊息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另外佢有人夢過啲咩？自己俾男人綁住撳住，然後非禮。呢個都係一種訊號，就係佢有俾人攞嘢，但係攞得唔嚴重。即係話非禮係輕強啲嘅，但係嗰個夢裏邊好恐懼㗎嚇。然後咧強上咧，即係被上咧就嚴重啲嘅。你上人哋咧，即係簡單嚟講，你俾嘅程度咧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嘅。咁所以就係你夢到自己上人咧，就好過俾人強上，就係咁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咁我大個咗就再兜翻，再睇翻我哋蘇麗珊咁多夢啦，咁自然就知咩事啦。咁所以就係當你夢到春夢咧，第一時間咧，就算你係男性夢到男性，你都未必真係代表你係嗰方面。通常啲人都會以為我其實係咪嗰方面，我有嗰方面嘅性格，唔係咯，唔一定咯，係啦，即係你學咗一次先知啦。